我叫潘展基，係廉政公署總調查主任。喺2000年，我哋收到有關一名高級警務人員懷疑受賄嘅投訴，於是我哋就開始咗漫長嘅跟蹤調查。好。先生，而家咩環境？販毒集團主腦高升啱入咗目標單位。我哋等咗呢個機會等咗好耐，人我要，貨我亦都要。而家大廈外圍有幾多伙計8個。加多8個。Yes sir。外圍加多8個伙計。東記茶餐廳，外賣3個凍啡，2個凍茶，2個口字，1個餐蛋麵。利興2樓，快碼唔該。順便嗌我買。預備好啲外賣，即刻揾人送上。Yes sir。外賣咁耐嘅？應該差唔多到。嚟啦！送外賣啊！幾錢啊？幾錢啊？86蚊啊！啊，收翻你半個。多謝晒啊！外圍手足鏡拜。今次係香港開埠以嚟，我哋警方破獲嘅最大批響香港加工同埋分銷嘅冰毒。我哋經過2年嘅嚴密調查，我哋派出臥底探員，混入去販毒集團。經過嚴密嘅部署，響集團首腦喺香港現身處理大批毒品嘅時候，我哋決定採取行動。我哋相信錢浩東，香港警隊毒品調查科高級警司，曾經破過好多大案，有個外號叫做查案機器。係警隊嘅明日之星。2000年嘅4月，廉政公署接到一個關於錢浩東涉嫌收受利益、包庇色情場所嘅匿名舉報，於是立即展開調查。錢 Sir， 喂，何姐，係我留咗支靚 whisky 俾你。係。Honey，錢 Sir 嚟咗。係主席。佢叫蔡元娥，識佢嘅人都叫佢娥姐。佢喺尖沙咀區經營2間卡拉 OK 酒廊同埋2間夜總會，全部都搞得有聲有色。行內嘅人個個都話佢係90年代最有影響力嘅夜總會大家姐。更上一層，步步高升。胡振華，娥姐嘅老公，高級督察，曾經係錢浩東嘅下屬。有情報顯示呢啲場有黃氣照住，所以冇人夠膽喺佢嘅場裏面搞事。啊，錢 Sir，哇，發啲靚雪茄啦！何志偉，重案組嘅警長，以前都跟過錢浩東。錢浩東係佢偶像，所以成日傍住佢跟足跟入。再猜一個，再猜一個。
嗱，由我哋接到第一個關於錢浩東貪污嘅匿名舉報開始啦，喺1年裏邊，我哋已經再接到3個同類型嘅投訴，最後一個仲係具名嘅投訴添，全部都係指關於錢浩東收受某啲色情場所老細嘅利益，包庇嗰啲色情場所。經過咗2年嘅跟蹤同埋調查，我哋懷疑蔡月娥同埋胡振華夫婦一直都有俾着數錢浩東，想得到佢嘅幫助。而何志偉咧，好有可能就係錢浩東嘅跑腿。錢浩東而家喺毒品調查科坐第2把交椅。2001年調去毒品調查科之前，佢喺 O 記3年，亦都係坐第2把交椅。佢得到警隊高層嘅高度信任，可以話係位高權重。DJ 係 A 組牙頭，對下屬要求極高。錢浩東案係我升咗做總調查主任之後最大單、最辛苦，亦都係最難忘嘅一單 case。花劇啱啱離開警署，連借俾度都唔。我睇下等佢。交俾你阿生。你真係點？我漏咗個花環喺台邊嗰度，你幫我摸下樓下，我而家兜翻咗。以錢浩東喺警隊入邊嘅地位，我哋查佢，如果走漏咗風聲，一定會引起強烈嘅反應。我哋亦都會好難查。為免打草驚蛇，我哋花咗好多額外嘅時間同埋精力，兜咗好多個圈，做多好多嘅功夫。調查工作想急都急唔嚟。一句都兜圈。我哋會唔會黃咗啊？ call 翻 DJ， 話我哋會甩。快同你大佬講，人我黑柴打嘅。大哥唔好咁勞氣啦，坐低飲翻杯酒先，快啲同我飲杯酒。大佬，錢 Sir 嚟咗。第一次，喂，錢浩東同呢個叫黑柴嘅江湖大佬好熟，一個月總有幾次見面飲酒。黑柴同娥姐嘅關係亦都好密切，娥姐嘅場亦都係交俾黑柴去睇嘅。而黑柴除咗販毒之外，亦都有經營色情嘅場所。我哋根據情報同埋調查知道，黑柴嘅毒品活動一直冇受到毒品調查科嘅打擊。我哋有理由懷疑佢嘅生意係受到包庇。2001年3月29號，我哋收到情報，我當晚錢浩東會去一間娥姐經營嘅酒吧嗰度消遣。阿時，子 Sir， 喂，娥姐，冇得你一個啊？梗唔會啦，我落得嚟啊，諗住懟冧你嘅，人強馬壯。嗱，唔好話我蝦你啊，整2件幫手俾你。揀兩隻啊！嚟，坐低。啊，過嚟識過嚟揀喎，背後嚟㗎。誒，坐入去。飲緊咩㗎？啤酒。啤酒啊！乜你唔好成日蝦我老公喎。走啊！見到有啦！又輸你又冇走添，Lily啊，你過嚟幫我。啊，好啊。拜拜。嚟。Lily啊，嗱，我同你講少少嘢嚇。阿子 Sir 咧就係我好朋友嚟嘅，你對佢要斯斯文文，話咧要服侍佢舒舒服服，知唔知啊？哦，得㗎啦。冇收佢錢喎，翻嚟我會俾翻你。哦，好啊，好啊。乖你啊！
我哋花咗2年時間去跟蹤錢浩東，好似今晚呢種情況，其實發生過好多次。佢有時仲唔避忌咁玩到落去時鐘酒店。根據我哋後來調查所得，呢個女仔叫 Lily， 亦都喺我自己個場裏邊做公關小姐。呢間酒店係娥姐開嘅。錢浩東呢晚帶個女仔去開房，都係入娥姐數，連房租都慳埋。錢浩東嘅老婆林子晴喺退出警隊之前係一名高級督察，佢哋結咗婚18年，有3個仔女。1995年，佢哋全家人移民加拿大，林子晴同佢啲仔女就喺嗰邊坐移民監。根據我哋嘅調查，錢浩東做緊太空人嘅時候，身邊有好多女人。我哋又查到呢間金融投資公司，錢浩東老婆都有份，而呢間投資公司相信係有做黑市期指買賣。而且經營手法亦都有問題。小姐，我要見你哋經理。咩事啊？我哋經理行開咗喎。叫佢出嚟啊！佢而家真係唔喺度啊！你揾佢咩事？你快啲叫出嚟，唔好叫佢邊來話俾你聽。叫佢快啲出嚟啊！我話俾你聽啊，我一定叫你老細。叫佢快出嚟啦！真係唔喺度。啊！你仲唔叫出嚟？我打電話報警㗎！叫出嚟啦！或者我幫你試下打電話問下。快啲啦！快啲啦！成日唔喺度。喂，喂，老細，出邊有3個客嘈住話要即刻見你啊！你叫佢等陣，我而家翻緊嚟，我揾完搞掂佢。根據情報，我哋懷疑有人運用自己嘅職權或者影響力射住呢間公司。不過最後冇辦法揾到實質嘅證據。幾位客人咧嘈住喺都要見我哋經理。我哋警察，你哋係咪喺度搞事啊？喂，搞咩事啊？我哋投醫嗰啲錢而家冇晒喎，搞咩事啊？我冇講咁多，身份證，身份證。點解要攞身份證？咩要攞身份證先？你而家話你要搞事啊？搞到翻晒我嘅嘢，借翻啲錢啫喎。身份證唔好講咁多。最近警方進行咗一啲大規模嘅掃黃掃毒行動，娥姐同黑齊呢場都係針對嘅目標。不過警方就冇喺佢哋嘅場度拉到任何妓女同埋販毒嘅人士，但係喺同類嘅場裏邊就有拉到人，所以我哋懷疑有人通風報信。以錢浩東而家嘅職級，佢係有機會審查6大總區呈交上嚟嘅內部機密文件，所以佢對警隊內部刑事調查資料咧係了如指掌。咁即係話，如果錢浩東真係有貪污嘅行為，對警隊、對整個社會嘅治安有好大嘅破壞。所以呢單 case 咧事關重大，唔可以有任何差錯。我哋一定要掌握到充分有力嘅證據，先至可以行動。但係而家搜集證據有一定嘅困難，因為佢同娥姐同埋黑柴冇錢銀過手，而係有間接嘅着數。按照目前防止貪污法例，要檢佢哋有一定嘅困難。根據情報，錢浩東今晚又約咗娥姐兩公婆喺麗華酒店中菜廳嘅貴賓房度食飯。娥姐，啱啱講緊你，嚟攞低先。妹妹啊，幫我沖盤麻辣麵啦。喂，娥姐啊，你喺邊啊？得啦，我出嚟接你啊！呢度啊！哦，嗰邊啊。塞車啊！錢 Sir 啊，哎呀，我哋個契女嚟咗食飯。我同你介紹下，錢 Sir 啊，呢個咧叫婆婆，肥肥嘅。
誒，幫我攞多2隻杯啊！睇嚟都係同以前一樣，飲飽食醉上樓上開房。喂 DJ， 有2個女仔嚟咗，睇你一陣間仲有下文。DJ， 錢浩東同2個女仔去咗酒店房嗰度。頭先餐飯同之前一樣，都係蔡元和埋單，6800蚊。胡振華仲拎咗盒雪卡俾阿錢浩東，可能係送俾佢做禮物。錢浩東上房嗰陣時，同2個女仔帶埋盒雪卡一齊上去。我覺得今晚係拉佢好機會，你點睇？你認為今晚係最好時機？所有證據都有齊晒，何姐同埋胡振華都在場，錢浩東用一拖二起雙飛，所以我覺得今晚係一個黃金機會。都跟咗佢2年㗎啦喎。OK， 我同意。Take action 啦。Thank you, sir。錢浩東先生，我係廉政公署總調查主任潘展基，我而家正式拘捕你，因為你涉嫌違反防止賄賂條例。身為警務人員，收受開設色情場所嘅人士提供俾你嘅免費妓女性服務，作為包庇呢啲場所嘅報酬。我而家警戒你，除非你自願，你唔一定要講嘢。你講嘅嘢，我哋將會用筆記低，將來或者會用嚟作呈堂證供。ICAC， 我係廉政公署調查主任張麗珊，而家想請你2個翻去協助調查一宗警員貪污案。陳生飲乜嚟？你輸要人飲嘅。係你蝦女仔啊，陳生，飲得夠未啊？多謝個胡振華，我係 ICAC 調查員許耀輝，你哋涉嫌違反防止賄賂條例，我哋依家正式拘捕你。羅少威，我哋廉政公署調查員。我覺得好似嚟到，點解好似爭唔掂咁？我先瞓多低啲。呢邊。黃小姐邊？馬小姐，呢邊。馬小姐，我哋會用3餅錄影帶錄低今次嘅會談。會談完結之後，我哋會即時俾翻一份通知書你，解釋我哋會點樣去處置呢一啲錄影帶。而喺符合通知書所講嘅條件下，我哋會將其中1餅帶提供俾你，或者係你嘅代表律師。我而家首先警戒你，除非出於自願，你唔一定要講嘢。但你所講嘅嘢將會被錄低，可能用嚟做證供。你明唔明白？唔明白。喺我律師未到之前，我唔會同你哋講任何嘢。我知你好熟悉程序，不過你放心，我哋一定會依足程序去辦事。夠料就落叉出啦，如果唔夠料嘅，我咪坐喺度陪你哋48粒鐘啦。我冇嘢講喎。我咩都唔知喎。唐可兒，我希望你可以同我哋合作。咩都唔知，真係乜嘢都唔知㗎。咁頭先同你開房嗰個男人，你知唔知係咩人啊？
咪我男朋友咯。佢係你男朋友？咁你知唔知佢叫咩名？嗰晚先識嘅啫喎。我同男人玩一夜情，點會問對方個名嘅啫？問咗人哋都唔講啦。我哋知道你係金都卡拉 OK 夜總會嘅女公關。頭先同你食飯開房嗰個係高級警司，係老闆翠娥安排嘅。我哋有理由懷疑翠娥操控你賣淫，而家翠娥已經俾我哋拘捕咗，希望你可以同我哋合作。你唔好以為我唔識喎，香港地賣淫唔係犯法嘅，操縱妓女賣淫先有罪。我哋而家並唔係要告你賣淫，我哋只係想知道你同蔡月娥，亦即係金都卡拉 OK 夜總會嘅老闆嘅合作關係，同埋係咪佢指派你陪錢浩東嘅？今晚咧係我姐約我哋出嚟食飯㗎，我都係第一次見你講嗰個高級警司㗎咋，我見幾啱傾，咪去開房咯。咁完事之後你有冇收錢啊？我冇啊。係唔收錢定係未收錢啊？我姐話唔可以收佢錢。錢浩東好識得玩法律遊戲，睇死我哋唔夠料喺48小時之內落 charge 起訴佢，所以拒絕擔保外出，寧願喺我哋嗰度坐足48小時。錢浩東、蔡月娥、胡振華同埋何志偉被拉嘅新聞，成為咗第二日全香港所有報紙嘅頭條。錢浩東、胡振華、何志偉都係警務人員，而之前錢浩東嘅太太亦都做過警務人員，佢哋好熟悉法律嘅程序，亦都好了解問話嘅技巧。我姐係老江湖，預咗佢係難搞嘅。今次呢單嘢揚咗出嚟之後，黑柴就追咗出去大陸。不過我已經通知咗內地嘅關口，追查緊佢下落。而家成單 case 咧，俾啲傳媒報導咗出嚟，全世界都睇住呢單嘢㗎。依家唔單止老細壓力大，我哋成個部門都好大壓力。所以呢單 case 一定要從頭跟到尾，清清楚楚，證明我哋係公事公辦。即刻成立一隊專案小組，將呢單 case 由頭到尾仔細研究一次。我哋一定要盡快攞到證據，呈交俾律政處提出檢控。㗎啦。進展成點啊？我哋總共跑咗8間酒家，蔡月娥同埋錢浩東食咗咁多餐飯，我哋都有記錄在案，全部都係蔡月娥一個人買嘅。錢浩東喺翠娥邊啲場玩有幾多次，可以勾得到嘅單我哋全部都起晒翻嚟。每一次都係翠娥簽單，錢浩東冇俾過錢。而且佢每一次帶小姐出街，啲小姐都係事後先至同翠娥收錢。如果我哋叫晒女仔出嚟做證嘅話，我哋可以證明錢浩東有收受利益嘅嫌疑，而且仲可以告翠娥佢操控妓女賣淫。大家聽住啊！當我哋搏命搜集證據嘅時候，被調查嘅人就會搏命咁阻止我哋揾到證據。而家係同時間競賽，呢場仗先至啱啱開始，大家俾心機。Yes sir。全香港人都知你衰乜嘢啊！你做嘢留有餘地好唔好啊？你平時唔理我唔緊要啊！你根本就唔顧我哋，你完全冇諗過我哋啊！我未衰搞，全家都係人啊！而家全部人都知你衰乜嘢啊！你而家先知醜啊！嚇！你而家先知醜。做乜嘢？做乜嘢啊？冇嘢係咪啊？4個2，4個6，幫我攞多半啦佢。好啊，好快到。
5個5啊！歡迎光臨。我係最難搞嘅就係揾翻嗰啲曾經俾娥姐指派去陪阿錢浩東嘅女仔出嚟做證人，因為如果要成功檢控錢浩東，嗰啲女仔係關鍵嘅所在。阿 Sir，啲女仔都出晒嚟。你幫我將一半個女仔叫上前邊啊！你哋個邊啊？我呢度啊。你兩個嚟啊？你哋有冇招呼過一個叫做錢浩東嘅客？其實我哋每日都招呼好多客人，真係唔清楚。咪係咯，啲客啊都唔會留真名㗎咯。你哋有冇一個同事叫 Lily 啊？你揾邊個 Lily 啊？有好多個都叫 Lily 㗎喎。兩位老細 Lily 嚟咗啦，坐啊！坐。兩位玩得開心啲啊，唔該你啦。原來你喺度做嘅。係啊。我哋揾咗你好耐㗎啦。我係廉政公署總調查主任潘展基，呢位我同事。啱啱收到個壞消息，之前黑柴咪着草去咗東莞嘅，今朝收到嗰邊公安局嘅通知，佢俾人尋仇斬死咗。換言之，即係呢條線已經斷咗㗎啦。我哋剩翻落嚟最有力嘅人證，就係嗰啲俾蔡月娥派去陪阿錢浩東嘅公關小姐。但係呢小姐呢度做下嗰度做下，流動性好大，好難揾。有啲連身份證都冇。就算俾我哋揾到佢哋都好驚得罪阿蔡月娥冇得撈。我哋而家淨係揾到6個。但係黑柴嗰啲妓女一個都揾唔到。但肯同我哋講下嘢嘅只有2個，其他嗰啲係咪驚得罪蔡月娥唔肯講嘢？嗱，6個裏邊有2個肯講，已經有1/3㗎啦，唔錯。呢2個女仔，一個叫 Lily，一個叫鄭雪，加埋糖糖同埋琪琪，我哋總共有4個證人。佢哋係咪全部都仲喺蔡月娥個場度翻工？係，佢都驚得罪娥姐會俾人報仇，又驚嘢都冇得撈。雖然佢哋私底下肯同我哋講下嘢，但係就點都唔肯出面指證蔡月娥。佢哋肯唔肯上庭作證係呢單案嘅成敗關鍵，所以我哋一定要勸斷佢哋。你覺唔覺得後面個男人咧係咁啤住我哋啊？我哋生得靚，大把麻甩佬忙啦。嗱，佢個樣好似想食人飲款喎，不如走啊！你唔好生人唔生膽啦。唔係啊，我哋同廉署講咗咁多嘢，或者揾人哋搞我哋都唔出奇嘅喎。我哋又冇應承做證人，驚咩啊？快啲啦！仲啤緊啊，走啦！走啦，跟住嚟啦！快啲啦！我求下你哋啦，唔好再嚟揾我啦！我真係唔可以幫你做證人啊！係咪娥姐講過啲咩恐嚇你？又抑話佢揾人對你做過啲乜嘢？冇啊，乜都冇啊！如果我今次出嚟做證人指證佢，搞到佢坐監，佢實唔放過我啦！我真係幫唔到你哋啊！你心甘情願以後都俾佢控制你咩？你自己用你嘅皮肉賺翻嚟嘅辛苦錢，你就咁俾佢剝削？好似今次咁，你明明就唔想玩一黃兩後嘅，係佢逼你先會咁做，仲可以容忍到佢下一次咩？我都係想啤油記啫。法官大人，我2名當事人唔認罪。法官大人，控方有2名證人會出庭作供，另外有2名證人會以書面作供。我而家想請第1名證人出庭作供。可以啊。
嗰晚娥姐約我同糖糖去到麗華酒店嘅中菜廳。麻煩你講出糖糖嘅全名。唐海怡。請繼續。娥姐話有個大客想我哋陪，吩咐我哋着得斯文啲、大方啲。食完飯之後，我哋上房，但我同糖糖事前都唔知道要玩3P。請解釋一下咩叫做3P？即係3個人一齊玩咯。可唔可以講清楚啲？玩啲乜嘢咧？即係我同糖糖一齊為錢浩東先生提供性服務。你同糖糖一齊向錢浩東先生提供性服務，你是否願意？梗唔願意啦。點解你唔拒絕啦？因為冇得拒絕。或者係我哋老細得罪咗佢之後，以後冇人行。你同糖糖向錢浩東先生提供完性服務之後，錢浩東又冇俾錢你？冇，因為娥姐事前已經吩咐話唔可以向錢浩東收錢。佢話做完嘢之後，自然會俾錢我哋。唔該晒，法官大人，我而家傳召第2名證人出庭作供。法官大人，由於第2名證人臨時有事未能出庭作供，希望法官大人可以押後再審。本席批准案件押後至2003年11月8號再行審訊。主席，我哋仲未揾到唐海怡。你冇話佢有個男朋友嘅？應該喺呢度。走啊，連記！企路，大警司，企路，企路。你翻入嚟先啦，佢哋唔會理你死㗎。翻入嚟先啦。翻入嚟，你哋咪逼佢出庭作證指證我啫。你唔好再逼佢啦，好唔好啊？我哋唔係逼佢，亦都唔會逼佢啊。佢應承咗今朝會上庭作證，但係佢冇嚟到，打電話俾佢又冇人聽，我哋驚佢有事，所以先嚟睇下佢㗎咋。一俾我冇睇啊！你哋咪想我出庭作證？係啊，我哋係想你出庭作證。單 case 唔單止娥姐犯法，仲牽涉埋一個高級警務人員。如果你覺得啲壞人喺出邊逍遙法外冇問題嘅，如果你想香港個個都係貪污同埋行賄嘅，你講一聲唔出庭作證，我哋即刻走，唔會逼你㗎。我真係好驚啊！我覺得佢唔係普通人嚟㗎，我督佢出嚟，佢就唔會放過我㗎。如果你真係驚嘅話，我哋可以幫你申請證人保護計劃。如果你想轉做正行，我哋都可以幫你㗎。你想氹佢做證人就梗係咁講啦。我哋係政府部門啊，而家明我哋兩個指使，但係應承你哋啲乜嘢啊？我哋代表香港廉政公署同你講㗎。我哋同廉署都可以提供一條出路俾你。當然啦，你要同我哋合作。我哋希望你可以上庭作證，將你所知嘅嘢話晒俾法官聽。做完證人咧，做完證人之後，你哋咪又唔理我。如果你真係有需要，我哋可以幫你安排埋職業培訓，協助你轉工。你自己問下你自己，如果有機會做緊正行嘅話，你想唔想？糖糖，你入翻嚟先啦。翻嚟先啦。喂，咩事啊？有人報警話天口好嘈喎，咩事啊？我係廉政公署總調查主任潘展基。頭先我因為查緊案，所以有少少爭執，不過而家冇事。唐可怡，證人，你有冇宗教信仰？冇。照呢張紙宣誓。
我姐之前已經吩咐咗我哋唔可以收錢浩東錢，佢話做完嘢之後會俾翻我哋。咁之後我翻到夜總會，我姐真係通過媽咪俾翻錢我。你嗰個媽咪俾錢你嘅時候，有冇從中抽佣呢？有，好似公司平時規矩咁，我哋幫公司接客，媽咪咪抽1/10佣咯。你頭先話其實你好唔想接一黃兩後嘅生意，你接嘅原因只係因為怕得罪我姐，所以先會接。我姐係呢行嘅大家姐，仲係我哋老細，咁我驚佢咪唔想做都要做咯。我好想你將嗰晚向錢浩東提供嘅性服務情況詳細講俾大家聽下。嗰晚我同琪琪食完飯上咗酒店房先，跟住咪沖涼咯。然之後話錢浩東佢都上咗嚟一齊沖涼，跟住。唔該晒，法官大人，我冇嘢問啊。法官大人，控方其他人嘅證供，辯方將全部接納，並無需要其他人出庭作證。你有冇搞錯啊？所有證人嗰啲口供你唔做抗辯，你全部接納，你係咪傻㗎？依家所有證人嘅口供都對你好不利啊！如果再傳召埋其他證人嘅話，對你完全冇好處。我話俾你聽啊，唔係你同我講要我點做啊，係我同你講要你點做啊！你呢個再係咁樣嘅話，我選擇自己自辯。OK， 你要自辯嘅話，一間幫你同法庭申請。錢浩東被控6項罪名，頭3項控罪指佢身為公職人員行為失當，罪名成立，被判入獄3年。蔡月娥被控6項罪名，包括違反防止賄賂條例、向政府人員提供利益等，罪名成立，被判入獄3年。喺服刑期間，2個人透過律師上訴，後來獲減刑至2年。場仗終於都打完啦！各位手足，阿 Sir 想食3點3。大家過嚟飲茶，過嚟食嘢食嘢食嘢。唔該，唔該。話時話 DJ， 錢浩東有5條銀行按揭貸款同埋卡數，借個數總共超過1000萬，銀行戶口有70幾個，收入支出根本就唔相稱。我哋查咗錢浩東咁耐啊，明明知道佢有咁多不當嘅行為，但係我哋只係告到佢身為公職人員行為失當，根本就反映唔到事情嘅全部。雖然佢嘅罪名係公職人員行為失當，但係咁樣已經足夠向警隊入邊有腐敗傾向同埋行為失當嘅警員響起一個好大嘅警號。不過其實最緊要係法庭因為呢單 case 咧，將公職人員行為失當定罪嘅4個準則改為5個。換言之，只要同公職有關，就算佢嘅行為失當發生喺非執行職務期間，都係屬於違法。錢浩東喺警隊入邊位高權重，佢一個人嘅腐敗到底帶嚟有幾大影響咧？我哋真係冇辦法估計，所以早啲將佢繩之於法咧，係明智之舉嚟。咦 ，DJ 啊，咁如果你叫我哋請你飲咖啡，你算唔算行為失當咧？咁啊唔算，嗱一陣俾一大沓 file 你做咧，就算行為失當。喂，收唔到，喂。成日都係咁啊！我個電話響啊！喂。Hi。點啊？呢排點啊？好耐冇見你哋啦。哇！你把聲咁嘅，你冇嘢係嘛？係咯，少少冷親咯。俾杯茶問啦，唔該。2杯熱嘅。
試咗呢份工做得開唔開心？梗係開心啦，仲有個好消息添啊！我個職業英語考試咧 pass 咗，下個月仲會升做分店經理。咁勁，叻女喎！恭喜晒你喎！仲有一個好消息，我年底咧會同我男朋友結婚，到時你哋一定要嚟，到時早啲到。一定會做呢度。一定。嚟飲杯。飲杯。公職人員行為失當定罪準則，身為公職人員，在執行公職期間或與其公職有關聯，沒有合理解釋，故意作出嚴重的失當行為，或不作出恰當的行為。